嗱，呢煲就係糖虱煲啦。糖虱煲咧就勾起我童年嘅回憶喎，係嘛？咁啊，我大概係有成30年未食過糖虱嘅喎，係嘛？以前啲糖虱咧好好食嘅，嗰啲長輩咧成日就咁樣講嘅，就係糖虱中間就田雞髀最好食嘅。咁啊，糖虱嘅做法咧其實唔需要咁花巧嘅，攞蒜蓉豆豉一蒸出嚟咧，非常之好食。糖虱個中間咧，佢係腩嚟噶嘛，一食落去彈牙嘅。以前嗰啲啊，就算係個糖虱頭啊，都好好食嘅。以前嗰啲，咁我今朝早又去整咗煲糖虱煲咧，就即係一個天一個地啦，係咪？即係雖然係順德人整啊，但係都係嗰啲肉質係冇以前嗰種正宗嘅糖虱咁鮮甜噶嘛，係嘛？咁啊點係童年嘅回憶呢？我哋細個嘅時候讀書啊，即係放暑假呢，就係翻鄉下。翻鄉下呢，我哋鄉下係南海縣嘅，咁樣呢，就係有條涌呢，就有大河啊入到嚟嗰啲涌嗰度㗎。以前啊，就有水漲水退嘅嗰啲咁樣嘅涌，都非常優美嘅地方。咁樣呢，佢喺涌邊呢，好多即係嗰啲先人啦，當然係嗰啲涌幾百年係嘛。咁就係用嗰啲花崗岩石啊，就係搭咗嗰啲井形嘅，即係話要嚟儲水，要嚟隔開嗰啲浮響涌面嘅嗰啲垃圾，即係嗰啲大件嗰啲垃圾呢，就係唔能夠入嚟呢個井。啊，嗰啲細件嗰啲呢就可以入嘅咁樣。咁啊〜最啱就係嗰啲糖虱呢，就係喺嗰度即係話打躉啦，係嘛？因為佢有好多嗰啲石嗰啲，因為你係花崗岩石啊嘛，一嚿一嚿咁疊起噶嘛，咁咪可以即係話4、5個人入去都可以㗎，即係可以捐入去㗎，4、5個人都。咁就我哋一翻到鄉下呢，以前嗰啲人好講信譽嘅，我一翻到鄉下呢，就攞個鋤頭呢，就劈落個井嗰度。一劈咗落去呢，就係個鋤頭柄就露咗出嚟啊嘛，冇人夠膽喐噶啦，就係話即係呢個井我就霸咗，就係準備富佢噶啦咁樣嘅。咁一翻去第一件事就係整呢個井啦，一整好咁啊，過咗2日以後呢，咁啊即係因為有好多人用噶嘛，有啲人係用嚟打水，打咗水呢，劏雞劏鴨呢，就係用涌邊嗰啲水嚟劏雞劏鴨噶啦，咁啊洗菜都係用佢噶啦。如果係沖涼同埋洗衫呢，基本上都係用井水嘅，因為鄉下呢都未有自來水，有井水。食飯啊、洗米嗰啲當然係井水啦，但係嗰啲粗重嘢啊、拖地啊、搞下啲衞生啊嗰啲咁樣呢，就係喺嗰個井嗰度打㗎啦，嗰啲水。咁我哋就係即係一翻到去就等2日，咁嗰啲糖虱啊、嗰啲魚啊、嗰啲蝦咪捐入去又行翻出嚟咁樣咯。咁我哋亦一見佢下午水退呢，就即刻圍住佢，攞啲泥啊圍住佢呢，就攞水桶同個表哥就攞水桶咁嚟富㗎啦。2個人就富到即係話乾晒糖啦。咁啊當然啦，有蜆啦，有螺啦，有魚仔啦，有蝦啦。最關鍵就係啲糖虱啦。嗰啲糖虱呢，捐晒入去嗰啲窿窿罅罅嗰度，咁就捉得1、2條以後呢，就攞嗰啲禾稈草啊，就係點著佢就屈佢咯，一屈呢，噼噼啪啪咁樣佢就出嚟㗎啦，啲糖虱啊。咁啊大概呢都有即係話10條左右嘅捉到，有時呢有5、6條，10條左右啦。咁啊好豐富㗎啦，嗰餐有啲蝦食下，嗰啲蝦都好甜㗎嘛，係嘛？魚就冇乜㗎啦。咁啊有糖虱，咁啊哇係好正㗎啦。哇！翻到去啊，洗一洗，即刻喺涌邊就洗㗎啦。攞個砧板，攞槍刀就去剃一剃佢，咁就劏咗就嗰啲殘餘嘅嘢就劈翻落去嗰條涌嗰度，咁就攞翻去就係叫阿婆呢，就係攞呢個豉油啊，攞呢個豆豉豆粉啊、蒜蓉啊，咁嚟蒸熟佢嚟，就話係。即係回味無窮啊！嗰啲糖虱以前嗰啲係嘛？咁啊白鱔都有嘅，但係我哋捉唔到啦。白鱔呢就係要攞個籠嚟裝嘅，係嘛？嗰啲白鱔啊更加好食啦！如果係特別係
以前嗰啲風扇啊，哇喺手臂瓜咁粗，一直落去滿口都係油，哇爆出嚟嘅戚戚。而家當然全部嘢都係氧㗎啦，全部嘢都係抗生素㗎啦，冇啦。呢個日子我可以咁講，一去不復返啊！地球特別係我哋廣東省一去不復返啊！你嗰啲河流所有嘢都即係話空氣都俾污染晒啦嘛，仲邊度有好嘢食啊？而家真係咁啊，冇辦法啦，都係要去試下啦，即係試下咧。即係食起身咧，同以前童年嘅嗰啲味道咧，真係一個天就一個地啊！嗱，我拍咗一段短短嘅視頻啦，而家就發俾自己，發俾大家睇下。嗱，既然我今日撲得出嚟吹水，當然要招呼我哋華哥幾句啦，係咪？咁啊，香港近排咧就出咗好多事啊，係咪？特別就係林作事件啦。林作總括嚟講就係一班友就揾笨柒事件咯，呃人哋啲血汗錢啦，係嘛？2年前已經講過㗎啦，呢啲事咧整個香港地區好多人都知㗎啦，係嘛？咁啊，點解會即係話你招呼華哥啫？點解會？黐埋落林作嗰度，你咁樣原來咧華哥咧遲早會變林作，係咪？有一樣嘢咧非常之相似嘅，原來林作個伯爺啊，喺佢好細個嘅時候啊，都指住佢嚟鬧佢嘅衰仔啊！一定冇出息㗎，你呢世人就係咁樣啊，係嘛？我批咗你㗎啦，咁樣林作當然咧就係唔服氣啦，你睇佢啲性格就知啦，係嘛？即刻就叫個老母發一達啊嘛！唔知點樣發達㗎個老母係嘛？發一達以後咪去英國讀書，老豆話我唔得啊嘛，我就要爭啖氣咁樣去英國咧，最靚嗰啲學府、最靚嗰啲學校出最貴嘅錢，喺嗰度咧就係飲飽墨水翻嚟做大律師，乜柒嘢都做曬咁樣喎。林作嘅性格就係咁樣，乜都想掂，乜都想叻。乜都想出頭，係咪？人怕出名就豬怕壯，哇！又揾上士睇過話，哇係要招風，要佢親口講嘅，係嘛？咁樣就係嚟古靈精怪啦。林作一向都係咁樣，鍾培生咧教訓佢係抵打佢噶啦。鍾培生，我就撐鍾培生噶，當年啊打佢，俾100萬去打佢。俾佢出咗名啊！而且揾到好多錢㗎，當時都相對計啊，係咪？起碼都作咗鍾培生好似100萬啦，係嘛？咁啊又做呢個保險，又做呢樣嗰樣都揾到食㗎喎，係嘛？就係佢嗰啲言行咧就係出軌，係嘛？咁樣咧就落到而家咁樣，係嘛？佢呢啲咁樣嘅人咧，以為自己不可一世，而家仲要拍心口話唔怕坐監啊！你入去啊，受3年先至行出嚟，你先至講嘢啦。林作係咪？你呢啲自細響蜜糖情出世嘅，我成日都係咁樣講㗎啦。響蜜糖情出世，未受過風吹雨打嘅人嚟㗎。阿林作呢啲啊，入到去係嘛？你睇下你點樣受法啦？有眼放長眼睇嘅呢樣嘢。咁啊，林作個伯爺一早就批咗自己嘅衰仔㗎啦，係咪？衰仔，睇死你呢世冇出息咁。華哥個伯爺你又話過佢嘅喎，衰仔，認少幾次叻啊！李嘉誠副身家都唔夠你多啊！咁啊，梁邦班就係咁樣批過我哋華哥㗎。不過咁，華哥咧就事業有成，喺呢一方面咧當然係叻過林作好多啦，係嘛？即係華哥真係堂堂著名退休練馬師嚟嘅，贏咗幾百場馬，係嘛？佢係真係有成就啊嘛！我哋華哥，林作嗰啲咧就係阿慶嫂話齋，只得半桶水，偏要湯得啊！同我華哥係咪好似啊呢樣嘢？嗱，
對上賽馬華哥好似又全軍覆沒喎，係嘛？買 win 啊得個批，買批咧就得個唔知跑第3定咩嘢，係嘛？咁啊當然就係冇得計啦，又係猛咁買嗰種啊！我就係一早就批落阿華哥㗎啦。佢贏起身嗰時咧，就當然就計數啦，贏住5個，贏住6個咁樣，一輸咧佢就冇心機㗎啦，側搏唔多角咧就冇鬼咗㗎啦。呢單嘢佢本來每次都會計數㗎嘛，而且嗰啲注碼咧佢唔講俾你聽，即係你係點樣買先得㗎？你10蚊你咪10蚊咯，每場就係揀一隻馬出嚟10蚊 win，或者你一 win 10批都得㗎，你可以咁樣買㗎。係嘛？錢喺你個手嗰度嘛，係嘛？娘親啊交低晒啲古董俾你，掟下一件，掟下一件，大把錢係嘛？可以去賭。你真係話佢又唔講㗎，佢即係話贏就贏一堂咯，佢就係輸就輸間廠㗎嘛。佢幾次都係咁樣㗎，又 win 又批，呢隻又重啲，嗰隻又輕啲，就係咁樣嚟迷惑你。哦，好有一中嗰時咧，佢話嗱，即係嗰啲中咗嗰啲咧，我就大啊，買咗好多啊，輸咗嗰啲咧買咗少少啫，咁樣嘅華哥嗰啲咁啊，咁呢樣嘢咧都冇你符啦，係嘛？咁另外香港呢個社會咧，另外就係嗰個立法會啦，係嘛？一代新人就換舊人啦，我覺得係好嘅。即係而家好多人撲出嚟指責啊，係嘛？江文慧嗰啲啊，即係話指責嗰啲後一輩嗰啲，我覺得總比嗰啲大口狗啊、葉劉淑儀啊嗰啲好。你換啲新血入去啊，係嘛？當然係我係講而家香港個政治體制嘅現狀計啦，係嘛？你冇辦法啦，你呢樣嘢係嘛？你即係話你冇一人一票去選出嚟，唯有就係咁樣。你唯有就係咁樣嘅啫，即係話最佳嘅方式就係用啲社會即係話有名望少少嘅年青嘅新血入去咧，就谷走嗰啲淤血。你而家成班立法會冇個得㗎嘛，直情係你嗰啲你換阿江文慧入去替咗阿葉劉啊，替咗大口狗啊、陳健波啊、何君堯啊，特別係年青嗰啲啊，周浩鼎啊、咩李梓敬嗰啲，真係垃圾到不得了。睇到都眼圈㗎嘛呢班人，咁你揾嗰個奧運冠軍入去係嘛？你就算揾阿何超欣入去啊，何超欣嗰啲都係富二代啊嘛，年青讀飽書，佢起碼都有個心出嚟，即係唔使休2餐呢啲人，為個社會做多啲事啊嘛，可以係嘛？你除非你入到去，你證明到做唔到嘢，咁樣先至可以批評佢嘅啫。你好似阿劉鑾雄個仔啊。劉鳴煒以前梁振英做特首嗰時咪掹咗入去搞海洋公園啊，搞到一塌糊塗啦！即係唔係一塌糊塗係蝕本啦，咁你冇計啦，係嘛？我覺得用多啲呢啲咁樣嘅新血入去，喺社會有名望嘅。你好似嗰個風之子啊、李麗珊嗰啲都可以入去嘛，出咗名或者啲富二代嗰啲可以入去啲新血入去，鍾培生嗰啲都可以入去啊嘛。我覺得啊，因為佢哋都係為香港出個聲㗎嘛，係嘛？咁呢啲我覺得穩陣過而家呢班冚家產嗰班嘅舊嘅嗰班咧，就全部要出前一丁啊！我覺得嗱，就一咁樣啊，即係又講翻賽馬係咪話開始精彩啦喎？我最高興咧就係睇到香港賽馬協會咧，呢次讚一讚佢，佢可以即係叫阿莫雷拉翻嚟咧，就代表巴西去參加嗰個騎師邀請賽，係咪咁樣咧？喂，呢一次咧，我覺得非常精彩喎！如果話莫雅都嚟埋，莫雅好似話傷咗啊，莫雅都有機會嚟埋，哇，係勁啊！即係直情就係而家現役嘅騎師嘅一個大嘅一個演繹啦，係嘛？又要講運氣啦，係嘛？咁啊即係睇下邊個受歡迎咯。受歡迎同埋騎功最叻係兩回事嚟㗎，因為騎功最叻，你嘅國際騎師，你年年有分計落嚟啊嘛，唔全面㗎嘛。你喺香港呢個地方咁多世界一流嘅騎師一齊喺度騎馬，邊個最受歡迎？
一目了然㗎啦。到時就係以前你80、90年代，哇係好緊要㗎嘛。你10月份近能一殺到，哇係殺聲震天㗎嘛。馬佳善一出到嚟贏咗馬，笑容滿面，即係好精彩嘅。告東尼以前喺法國騎騎下馬，突然間翻到嚟香港，又係有告東尼嘅旋風㗎嘛。嗰時真係好勁嘅，嗰時嗰啲騎師係冇嘅。而家咁呢一次呢，適逢即係話全部嗰啲最叻嘅騎師都嚟咗香港呢。12月10號啊，好似係嘛？仲有1個月時間，咁啊勁啦！咁當然啦，仲有國際邀請賽啦，睇下佢哋點樣演繹啦。非常期待，你香港一定要行翻以前嗰套先得。你唔係話你馬會話咗就算噶嘛，要揾一啲真真正正係有實力嘅，係嘛？即係話有好表現嘅騎師，咁樣呢就有練馬師，咁樣呢先至係精彩㗎。如果唔係一潭死水咁樣，唉，你玩埋我份啊！我睇都唔睇啊！最多就係即係得閒嘅時候呢，就睇人哋嗰啲睇回放㗎啫，睇回放。最多就係咁樣。你現場嗰啲，因為你都唔係賭，唔係買，冇咗嗰個刺激喺嗰度，就唔睇啦。得閒夜深人靜嗰時呢，先至睇翻。咁樣呢，都另外有一番風味嘅。最後呢，就係送翻首歌俾大家聽下啦。不要問我從哪裡來，我的故鄉在遠方。為什麼流浪，流浪遠方，流浪。為了天空飛翔的小鳥，為了山間清流的小溪，為了寬闊的草原，流浪遠方，流浪。還有，為了夢中的橄欖樹，橄欖樹。不要問我從哪裡來，我的故鄉在遠方。為什麼流浪？為什麼流浪遠方？為了我夢中的橄欖樹，不要問我從哪裡來，我的故鄉在遠方。為什麼流浪，流浪遠方？